以前我喺香港拍戲嘅時候，所用嘅名叫做艾迪。各位，今日係2026年1月9號星期五。大家見到我背後嗰個天係藍天白雲，好清爽。其實呢，我哋係從上個月差唔多21號呢落雨落到尋日，哇！真係呢烏天黑地，係今日先見翻個太陽，所以當然清爽啦。我都收到好多觀眾朋友嘅留言，佢哋呢就話：唉，點解你而家個樣同以前拍戲嘅時候個樣係完全唔同㗎？咁我自己諗嚟諗去，冇乜點變啦。我終於呢就諗到一個合理嘅理由，就係譬如娛樂圈中人啦，你哋由佢20幾歲睇到30幾、40幾、50幾，甚至乎而家60幾，都係睇住佢，同佢一齊成長，所以就睇住佢慢慢變啊嘛個樣。但係我呢，就曾經離開咗娛樂圈25年，再重新翻入娛樂圈，所以你哋覺得嗰個對比係比較大嘅。當然啦，我而家個樣成個慈祥老人咁，我就揾咗啲舊相俾大家比對下，睇下我係咪變咗好犀利呢？定係根本就冇乜點變？呢張係我3歲或者4歲嗰啲幼稚園學生相，而呢張呢應該係我31歲嗰啲護照相。因為當年我拍《我為你狂》嘅時候呢，啲髮型係一樣嘅。你哋覺得30同60有冇變呢？70。呢張係上個月12月影嘅。睇完硬照，不如睇下啲動畫。呢部就係1980年上半年所拍嘅《山狗》，而《邊緣人》呢拍攝就係1980年下半年。忌廉溝鮮奶係1981，而公僕呢就應該係1984年。1985年我31歲拍《我為你狂》。2014年重返娛樂圈第一部戲《踏血尋梅》。有咁多真相㗎，係要嚟落差就得啦。壞人你見得多啦，點會唔識分啫？2017風再起時。早走咗，點啊你？都係咁啦。墮落花2019。呢兩張相只係對比下，而最後呢兩張呢，就係19歲同65歲嘅對比。睇完咁多相，唔知大家覺得我嘅變化大唔大呢？如果你哋有嘢想講嘅，歡迎喺留言區嗰度話俾我聽。好啦，而家我想轉另外一個話題，就係娛樂記者同藝人之間嘅關係。咁當然咧，我係經歷咗70年代到80年代中期嗰啲即係娛樂圈生涯啦。咁然後當然有面對好多時係記者嘅訪問。咁我覺得咧，喺當年咧，啲娛樂記者同藝人之間關係咧，一般嚟講都係良好嘅。最基本咧，佢哋咧就係有嘢咧就訪問你啦。譬如即係你有新戲上咁樣做下宣傳。咁其餘嘅時間咧，佢哋咧就唔會咧跟蹤你啊，
挖你嘅私隱啊，然後咧特登即係喺度挑刺咁樣嚟講你啲壞話咁嘅。咁甚至乎某人啦，當然唔係我嚇。如果你話喺街度同個異性拖住手行街，或者係夜晚黑喺個 disco 度拖住個異性出嚟，咁啲記者見到你咧，佢都唔會影你相，唔會爆你料，唔會即係講你啲乜嘢唔三唔四啊、渣男之類嘅嘢嚇，換話嗰啲嘢。咁咧但係點解後來咧就多咗咁多即係爆料嘅嘢出嚟咧？咁其實我諗大家可能記得咧，戴安娜王妃咧，佢就係因為俾狗仔隊追蹤而發生咗交通意外，所以狗仔隊呢個即係呢個名詞咧就出現咗。咁香港咧就崛起咗一班叫做狗仔隊嘅娛樂記者啦。佢哋咧就係專門挖人啲私隱啊，就爆料。我唔知佢哋啲真料定假料啊，甚至乎咧佢哋作啲嘢出嚟咧，就為有吸引眼球啊，就希望銷量好啲咧，真係寫到啲嘢都即係幾唔實際嘅。咁香港嗰時都有本雜誌專門係爆料嘅。但係咧，相對嚟講，到目前為止咧，都係有啲娛樂記者都係做翻佢哋本分，即係咧當佢訪問你嘅時候咧，你就有碗話碗，有碟話碟，佢咧就好中肯咁樣咧，就報導你所講嘅嘢，就唔會加鹽加醋。咁咧，因為我即係呢幾年啦，返香港都有接受過唔同嘅傳媒訪問。咁後來我即係返嚟美國，咁喺嗰個網絡嗰度咧，見到佢哋嗰啲文章嘅報導咧，係非常咁中肯嘅，所以我可以好肯定咁話俾大家聽，真係呢個世界咧，真係好嘅人又有，唔係好嘅人都會有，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即係好彩啲啦嚇，唔好撞着嗰啲壞人啦。